呢個係312尺兩房嘅，哇，兩房明火煮食啊！呢度拉開咧就可以用噶啦，成套配套冰箱、微波爐齊全。呢個廳出嚟仲有個露台，哇，睇到嘛？呢個景觀靚到啊！呢個層高咧嘅高度咧，你絕對可以整一個上床下櫃，整埋呢個喺度，呢個工作空間就一流啦。嚟過嚟睇下佢嘅洗手間，鏡櫃連埋呢個燈帶，呢個儲物空間夠晒啦。呢度嘅圓弧位設計手感好好噶，呢度嘅企浴空間咁就足夠啦，仲有埋呢個浴屏，乾濕分離，呢個空間感你中唔中意啊？呢度322平方，620萬就搞掂啦，仲係兩房現樓喎，邊度揾啊？睇下呢個主人房，一個 L 型嘅採光位，呢個視野無敵。香港地好多樓面積唔大，主人房嘅擺佈就好難啦。呢度呢，開發商好細心幫你整埋呢個衣櫃位噶啦。如果你翻到屋企見到咁個環境，係咪好放鬆呢？有興趣嘅老闆，後台聯繫我，揾樓盤資料。